件事就係咁樣一上法庭，可能啦間公司執笠咗啦，每一個人都覺得自己啱嘅，每一個人都自私嘅，永遠都覺得自己啱，人哋唔啱。如果佢覺得自己唔啱嘅，佢唔會做啦。我呢個大佬佢全家人冇諮詢我，亦都冇理我，冇問過我。雖然呢，因為間公司執笠，佢哋覺得個責任喺我度，係我經營不善累嘅咁樣。其實呢件事你爭就爭噶啦，唔係刑事嚟噶嘛，喺大陸。咁佢嘅女，即係我大佬嘅女，我侄女就自己揾咗個筆跡專家，就鑑定我簽嘅名唔係我大佬簽嘅，就交上法庭，就話我冒認簽名啊，偽造文書啊，大陸有同等嘅咁上下嘅罪嘅。咁啊，法庭咧就俾咗份嘢我，咁啊大鑊啦，爭人錢啊，錢債啫，民事又咁我話啦，撲街啦，民事就變刑事。咁喺呢個過程嗰時仲未係我太太咧就好嬲，佢話咧你大佬唔係想推卸責任，佢係想你死啊，因為呢件事。坐監係以年計嘅，咁我有中國人民法院嗰個朋友就同我講唔使理噶啦，搞掂噶啦咁。總之搞掂啦，得閒唔好揾我飲茶啦。啊，你真係有一日個口袋多2蚊啊，唔好咁嘅環境，你先請我飲茶啦。而家都唔使揾我噶啦。中級人民法院就落咗封信出嚟。話我大佬提供嘅筆跡鑑定係唔啱嘅，唔係唔啱，係佢嘅筆跡鑑定咧係私人嘅，一定要係政府嘅筆跡專家嚟鑑定，就 cam 咗對方2500蚊，即係我大佬2500蚊，就將我嘅筆跡同埋我大佬嘅筆跡就去咗呢個四川。事隔咗5個月，其實我心裏面封嘢落翻嚟，證實咗呢個名係我大佬簽，唔關我事。卒之官司當然輸，咁亦都查到我大陸冇物業，對方吹我唔脹，跟住我把心一橫，我翻嚟香港，我宣布埋破產，費事有手尾跟，使咗12000蚊宣布破產。咁啊，重新做人啊！即係而家破產完咗啦，咁我重新做人，咁我就唔想再有呢之前嘅嘢牽涉到，咁亦都因為咁樣完咗件事。